好，今日又有樓睇啦！你嘅單位去尖沙咀嘅，一入屋，哇，靚到咁樣嘅，咚一聲喎。梳化呢邊有隻窗嘅，咁就電視呢邊啦。哇，真係好正啊！望多兩眼先。咁啊，廚房呢度啦，其實廚房咧佢做大咗嘅，呢度可以做到間房嘅，真係太靚啦。好，咁我哋睇下浴室先。乾濕分離係緊㗎啦，洗手盆呢度，左廁呢度，呢度仲有位放下衫嘅。呢邊啊做咗企缸都幾闊落㗎。咁睇下第一間房，大房嚟嘅，雙人床喺呢度，衣櫃都擺埋喺度㗎，咁幾闊大啊！咁啊街景窗都光猛。咁睇下第二間房，單人床加衣櫃嘅。咁個衣櫃其實如果放翻90度轉呢，咁可以放張雙人床，景觀就諗望樓景啦。介紹翻啦，呢盤叫金柏閣，樓齡呢就係40年，1986年入伙嘅。最高樓層係18樓，咁一層有4伙，合共有62個單位。呢個單位面積係440尺，其實可以做到3房㗎。交通方面呢，步行7分鐘呢就到尖沙咀地鐵站，其實同佐敦站都差唔多嘅。呢度呢就鄰近理工，咁其實都好適合學生居住嘅。呢間呢銀行股價爭少少嘅啫，但係有個靚裝修搭舊，咁其實都叫抵買嘅，因為一入屋呢實在太精神啦。呢度係金柏閣，有興趣話知帶你去睇。